好，開始我哋學習主門徒嘅靈修時間。聖經話，馬太福音11章28節至30節，凡勞苦擔重擔嘅人，可以到我這裏來，我就使你們得安息。我心裏柔和謙卑，你們當負我嘅軛，學我嘅樣式，咁樣你哋心裏就必得享安息。因為我嘅軛係容易嘅，我嘅擔子係輕省嘅。今日喺呢段聖經嘅裏邊，耶穌要教曉我哋三件事。第一，耶穌要教我哋做一個輕省、擔子輕省嘅基督徒。好多時我哋信主之後，唔知我哋嘅生活係咪真係比以前輕省呢？定抑話好似耶穌講嘅，喺猶太人嘅裏邊，佢哋背住嘅係重重嘅宗教條例，外表係敬重神，但係內心只不過係被好多規條擔子所負累。歸根究底，因為猶太人唔明白安息嘅真正意思。今日我同你作為基督嘅門徒，係咪真係有主耶穌所賜嘅安息呢？第二，耶穌要喺段經文提醒我哋，安息就係順從聽神嘅吩咐，當負我嘅軛，學我嘅樣式，心裏就必得享安息。原來喺以色列人嘅裏邊，當如果要訓練一頭冇耕種經驗嘅牛，農夫往往就會俾一頭冇經驗嘅牛同另外一隻滿有經驗嘅牛同負一軛，但係佢哋所負嘅軛各有分別。嗰頭比較有經驗嘅牛，佢所負嘅軛係比較緊嘅，而所有嘅重量亦都會由佢去承擔。所以嗰頭冇經驗嘅牛，佢嘅軛就非常嘅輕省，目的只有一個，係讓佢能夠跟隨嗰頭有經驗嘅牛，學識點樣去耕種。或者咁講，喺呢一度主耶穌係邀請我哋同佢同負一軛。可以想象到，當我哋將所有嘅東西帶到佢嘅身旁，就同佢一齊同負一軛嘅時候，我哋頓然會發現，佢就係嗰頭有經驗嘅牛，使我哋嘅擔子輕省，我哋嘅問題少咗好多，因為我哋學習緊同耶穌一齊承擔佢所負嘅軛。所以負我嘅軛係表明咗主耶穌為我哋每一個人度身訂造一個軛。我哋唔係再依靠死守律法規條嘅安息，我哋明白到神先至係賜人安息嘅主。冇錯，神喺度掌管緊。無論我哋冇做嘢或者有做嘢，我哋要知道係神嘅吩咐。冇錯，當人更多按住神嘅吩咐，少用人嘅意思而行，我哋就能夠經歷到主耶穌俾我哋安息嘅輕省。以賽亞先知講得啱，你若果在安息日調轉，即係謹慎你嘅腳步，喺我嘅聖日不以嗰啲外表嘅操作為喜樂。稱安息日為可喜樂嘅，係因為喺安息日嘅裏邊，我哋用一種尊重嘅態度，將我哋自己生命交俾主，唔隨自己嘅意思，唔隨講自己嘅講嘅詩話，咁樣你就係以耶和華為樂。耶和華要使你乘駕地嘅高處養育你。真嘅，當人唔再用人嘅意思，
去尊重聽從神嘅吩咐嘅時候，佢就可以享受神所賜嘅安息喜樂。但願你能夠聽從神嘅吩咐。第三方面，耶穌要我哋喺呢段經文學習嘅係安息，真係人因住倚靠主而放心放手得平安。喺馬太福音第11章25節，佢話要向嬰孩顯出嚟咁簡單，即係話要提醒我哋，當人好似神在神面前，好似一個嬰孩咁樣，需要倚靠，全然嘅倚靠，因為呢個嬰孩知道自己唔能夠靠自己生活。當人願意領受神嘅吩咐，還需要倚靠神嘅幫助，倚靠神嘅方法，倚靠神嘅能力去做，咁樣即係話佢乜嘢都冇做，唔等於安息嘅。抑或佢要做，亦都唔一定會有安息。佢應該有嘅觀念係，最重要嘅係喺禱告讀經裏邊聽到明白上主嘅吩咐。神話唔好用做嘅時間，神話唔好做唔好作，我就唔做唔作。當完成神嘅吩咐之後，就係圓滿同埋成全。呢個就係神叫人得滿足、得安息嘅時候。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明白，並且經歷到呢一份嘅安息。讓我哋一齊嘅祈禱，一齊嘅禱告。親愛嘅主耶穌，你就係嗰位安息日嘅主。願你喺我嘅人生嘅裏邊掌權話事，求主幫助我哋，每一日我哋緊緊嘅尋求你嘅心意，明白你嘅吩咐。無論我哋做或者唔做，我哋都總知道，我哋係靠主而活，活出一個輕省、滿足、成全嘅生活。多謝主賜予我呢一份嘅安息。垂聽我嘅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